上一代之前已經有整呢樣嘢㗎啦。僆仔嘅先，我最記得跟老豆一早起身咧，祠堂咪切嘢咧。好，大包蘿蔔，佢仲有最底就蘿蔔啦，最冇味嗰啲啦，咁啊豬皮啦、枝竹啦、魷魚啦，靠南乳味咯。最緊係豬肉肉汁啊，落去咁樣有肉汁一撈落就好味。咁啊，上面再擠啲雞啊、蝦啊、魚蛋啊、炸鮮明線啊、冬菇咁。啲梅花膠少咗，呢隻魚少咗，冇用嗰啲大竹膠嘅魚尾咯。但係啲肉都係冇咁滑咯，係佢呢隻魚先好膠。馬蹄肉啦，食落有口感，咬落去爽爽地啊，甜甜地咁啊，同埋果皮咁。好黐，其他啲打落去散嘅。冇人咁整㗎而家。如果你啲魚蛋你都唔整，就完全人哋膠嚟嘅，咁嗰啲就簡單啦。同人哋出邊啲好似特別啲咁樣啊，傳統啲嘅啲。自己蒸雞、魚蛋、炸嘢，最多功夫係呢幾樣嘢。譬如炆豬肉啊、豬皮、蘿蔔嗰啲咧，就一鑊一鑊咁就快。你好似你話燒鴨咁現成買翻嚟嘅，咁佢出邊邊度都食到啦。夠唔夠蝦睇下？得。盆菜咪即係喜事咯，啲嫁娶啊，啲入以前好興嘅起間屋啊、入伙啊啲，即係都係自己圍村人食得多啲咯。以前都係哇咁粗嘅嘢，但出邊啲人未試過就會中意呢樣嘢㗎嘛。但問題佢幾多人可以食得到正式嗰啲圍村嗰啲盆菜？老人家佢譬如好似得一兩個人喺屋企嘅，咁佢哋買唔到咁大盤翻去食噶嘛。咁如果佢呢啲咁嘅區議員搞嗰啲咧，盡量我哋都譬如好似老人家，我哋都會平啲俾佢食。江山地再見，入味啊！啲味入咗落去咯，即係滲入去咯，好香咯。好魚蛋夾細，又加啲馬蹄落去，剁嘅魚蛋啊！阿仔婆婆都啱啱啊口味啊，好好味啊！就想問你喺邊度做㗎？咁靚嘅。以前早期咧，好多人都唔接受我啲盆菜嘅，話冇燒鴨冇燒肉啊咁啊。但係而家少咗啦，冇呢個情形未聽過，好耐都冇聽過。做翻傳統嘅嘢，即係希望人哋中意欣賞你呢樣嘢咁。盆菜根本係咁樣嘅，由頭到尾都係咁嘅心去做。哎呀，真係好笑喎！10歲啊咁上下都走出嚟幫老豆手喺祠堂嗰度，慣咗啊嘛，梗係中意啦！你喺條村嗰度大，咁你好似你叫我出翻去呢條村第度住都唔會啦。喺呢度啊，喺呢度玩啊，細路仔喺呢度住嘅，跟老豆喺呢度嚟住啊。
我阿爺嗰時就幫條村嗰度煮嘅，我阿爸嗰時睇咧封翻利是咁嘅啫，唔好話好似而家咁好職業咁嘅。睇翻我老豆，佢啲要求高啊嘛，即係點解呢條村煮啲盆菜咁出名，就係呢啲佢上一手做落嚟嘅啲。阿爺做到，老豆又做到啊嘛，我做希望下一代做得到咁咯。而家就7:8，遲咗啲嘅。今日幾有圍啊，都有。唔該。未得㗎，未得㗎，蒸腍係啊，未熟啊，拎翻嚟。即係冇話正式點樣學嘅，咁一路即係平時就開頭都係幫下手做下咁樣。好似我阿爸就佢就會覺得係啊，即係呢樣嘢唔想失傳啊，想俾多啲人試。咁其實我可能啊聽到佢成日咁樣講，咁啊試下幫下佢手咯，咁樣咪即係幫下佢即係呢個佢願望。倒多少少，倒多少少。好。豆腐，嚟請我整下，麻油、花雕酒同我開啲花雕酒嚟啊！喂，攞春卷入嚟啊！少嘢煮嗰陣時，佢咪叫我幫佢煮。有多嘢嗰陣時，我入唔到，入去俾人鬧嘅，爭佢講咗出嚟。阿玲唔要啊，玲嗰啲唔要啦，倒咗佢得噶啦。有時同佢講啲意見，佢唔接受㗎。即係覺得自己咁樣做啊，得啦咁樣就係自己立曬嚟做啊，自己管晒佢，所以咪即係有時想幫手，有啲嘢想幫手嘅都幫唔到嘅，有時係。唔好嘈咧，唔好嘈咧，唔使你。即係煮緊嘢嗰陣時，好緊張嗰陣時咧，佢咧就係哇發晒脾氣，真係好燥底嘅。得啦，夠料啊，唉，腐竹都未擺放啫，你就搞亂檔喺度。到最後啦，咁啊嗰啲客食完嘢啊，咁佢又會問翻人哋啊好唔好食啊，咁嗰陣時咧又好似變咗另外一個人啫。得㗎啦，啲嘢差唔多啦，4點鐘搞掂，我就打盤咁樣。6點得，因為6點前到9有時間，我4點9開車就5點半到咯，阿兄。呢個係嗰啲灣仔每年舉辦一次嗰啲咯，佢要193啊，自己個壓力大咧。我今朝早都4點鐘起身整啦。咁好似咁大型嘅蘿蔔，好似你話你睇唔到霎腍咗咁佢筆落去咧少咗㗎，即係出晒水。你而家好似我仲要擠多佢2-3個鐘頭，底已經好腍。夠啦，夠晒，夠。你落呢啲豬皮腐竹多啲得㗎。呢就唔係話一朝一夕學到嘅呢啲。豬肉多，阿兄。佢擺喺個煲入面，咁咪到時就變翻到夜晚咁啱啱好腍到，即係軟硬度適中咁樣樣。即係呢啲就要即係時間去學。多豬肉啊，兄！真係多3桶豬肉，大桶豬肉啊！有3桶大桶豬肉嘅就唔係差唔多啦。嗱，你一陣攞咗入嚟，啱啊！照打，唔好理佢啦，後尾先多啦。盤菜嗰啲嘢真係最好熱啦，去到咁樣又好啦。天熱又要早整咗落去會變壞，天冷咧你早整定又會凍。入邊暖地咧，再翻熱咧都好快翻到熱嘅。抽啲出去彭記，抽出去。得㗎，冇問題，我5點半、5點9之前全部到晒㗎啦。好，拜。佢製造緊張俾我。好長時間去諗去做，唔係話整就整嘅。個飯煮得未啊？唔係話咁簡單，攰啊！
行啦嗬！阿譚生，盆菜平山盆菜啊，你行邊度塞啊？邊度會塞車啊？呢度直去嘛？啱嘛？啱，係啊。大一個大迴環喺嗰邊入，我記得就係嗰次喺嗰邊入喎。啱。睇住慢慢啊，左手邊。因為佢如果大火得滯啊，個底會燶啊，費事嗰啲個汁咧係咁樣滾出嚟。即係如果你有燶味，又成盤嘢影響成盤嘢㗎啦。其實我哋出嚟都係懶，即係你話保留翻，做翻好傳統咁嘅做法。走出嚟市區做你嘅好傳統嘅盤菜，應該都未見過有呢樣嘢。即係而家基本上都，我覺得已經都算係跳出咗㗎。多啲人試到咯。咁其實等同於即係我哋做即係盤菜咁樣，即係好似算係好似保育咁樣，即係遺傳落嚟㗎嘛。咁樣即係一代傳一代咁樣咯。我當呢啲係傳統㗎啦。嗰啲蝦同埋蘿蔔靚。好嘢，誒多謝晒。佢呢個打照咧，差唔多6、700圍以上嘅。佢今朝早已經食緊嘅，好似今日咁食緊嘅。好少啫嘛，我幾廿圍咁啊，80圍唔係少咯。齋冇問題，即係俾翻啲圍頭嘅味道，盡量抄翻以前嘅材料出嚟俾人哋食。得啦，仔放低，就咁打晒呢啲輪啱㗎。人哋出邊嗰啲唔會整俾佢筍蝦啊。佢唔會俾你嗰啲材料貴啊嘛，又落唔起盤啊啲咁樣。係落糖一陣先落南乳啦，爆香啲先落南乳啦。倒牙菇嚟啊，倒。牙菇嗰啲圍村人係少炆啊嘛，咁你食翻佢咪開心咯啲味道，即係食翻嗰啲回味嘢咯。即係好似譬如食牙菇嗰啲，即係我喺出面我真係未食過，除咗自己屋企之外。呢啲牙菇炸過嚟嘅，今朝早。差唔多，淡一啲啦。得啦，興整啊，試下。其實本身我自己就對於即係圍村嗰個記憶咧，其實都冇乜嘅，所以唯有係跟住佢呢度嚟做咯。啊！以前因為食過呢啲咁嘅嘢，而家冇喎，咁啊做翻，即係可能勾翻人哋嘅回憶咁樣咯。喂，平山盆菜，係啫嘛係。呢個睇唔出咗，呢個有，呢個內化，哇，呢個得。呢啲慘啊！以前喺山邊度咧，佢嗰個倉咧，俾人逼佢走啊，真係執都執唔切啊！嗰次，哇咁樣推泥機咁推爛。好似呢啲人咧，嗰個黃萬壽隔離嗰啲啊，嗰啲咪圍村嗰啲細路仔用我哋嗰陣時用嘅。呢啲肯定嗰啲100-200年有多啦。其實好普通嘅啫嘛，你圍村咁耐歷史，佢抌埋塞埋一邊，大把呢啲咧。中意啊，即係講嚟講去，人梗有樣嗜好啊嘛嚇。食煙仔啊，啲飲啤酒啊啲嘛，我就中意玩呢啲嘛。
多菜，春菜嚟嘅咁黃色。佢食嘢真係好簡單。你就算咧，你俾碟青菜，俾碗白飯佢咧，佢都食得好似好好味咁。唔係啊，好食啊咁樣咯。喺出邊食嗰啲仲辛苦啊！成日最舒服就係咁噶啦。冇晒自己私人時間，因為佢做嘢咧，佢太過追求完美嘅，所以咧佢嘅壓力咧係好大。啊，有生菜好啊，真係嗬！可能喺寫字樓多時間啊，坐度睇下啲書，睇呢啲飲食書。我政府做咗34年公務員，辛苦啊！再係咁兩邊走咪辛苦。魚餅以前都係咁煎㗎啦，以前呢啲好圍村嘅，呢啲真係好圍村。陳皮鴨湯啦，唔係好好味咁嘛，係炸佢睇落去色就好似好好味。好多同事都想試啊嘛，好似有啲平時好多好熟嘅都有嚟食，但係突然間請啲同事食，好似唔係咁好啦，佢又尷尬噶嘛，你走去請人食咁啊，你退休光明正大咁啊請人哋食咁啊，即係食好啲啦。我唔請你食狗盤啊！即係你狗盤同呢個盤菜有啲分別嘅。攞湯嚟，攞一個咁攞出嚟。9點檔9點鐘滾啦，咁啊咪由得佢到今晚6點喺度燉咁多個鐘。其實我老豆嗰陣時講，佢都話唔係好多人食到狗盤。咁好似以前都灘頭嗰邊可能冇咁乜嘢，都係食過盤菜咁。即係嗰啲大戶啲啊、有錢啲先請食狗盤，貴啊嘛，啲材料貴，功夫多咯。撩酸豬手啊咁樣，即係好似甜酸豬手啊，即係食落去唔係咁。即係如果南乳豬手啲就扭咯，撩酸豬手甜酸咁樣。以前都係窮噶嘛，你啲鄉村都係窮嘅，唔係咁容易有啲肉食㗎嘛。過時過節，生日一年呢食一次雞髀咁啊，係嘛？咁啊當時係肉多，咁即係叫做好名貴啊！啊喺上邊蒸底雞都得啊！我蒸一底嗰啲神仙雞先。以前我哋嗰度最出名就係神仙鴨咯，即係以前元朗都賣鴨好出名啊！即係洋葱啊、薑啊、糖啊，咁啊用嗰啲玫瑰露仔嚟蒸啊，即係佢係咪啲酒啊神仙啊咁啊啲酒啊！啲圍村餸咁啲，即係其實係以前係有咁嘅餸啊嘛，連好多自己圍村人都未食過嘅咁咯，點解唔拎翻出嚟俾人哋食咁樣？咁你白切雞浸落去，豉油雞浸落去食嘅，好普通，即係容易個個都做得到啊！即係簡單啲，但係你複雜啲啊，做出嚟個味道啊，個效果唔同嘅。大把位啦，嗬，擺3張咪得咯。啊，喺個祠堂咁嘅環境，當你村嘅兄弟請朋友啊，或者有喜慶事喺度擺先可以咁樣。夠啊，夠啊，夠位嘅。咩啊？你啲啤酒咧？喺邊度啊？佢有份正職嘅，佢份正職咧就係喺環保署做，咁佢做咗30幾年㗎啦。11、2位啦，咁犀利啊！係啊。今晚我先生唔休，跟住請翻啲同事食飯。喂，你一個嚟啫？係啊。做咗咁耐，好多人都想嚟坐下嚟咁試下咁樣認識呢樣嘢，咁啊借呢咁嘅機會一次過請晒嚟。
上咗湯未啊？上晒㗎啦嘛。阿聯哥咁高興退休榮休啦，咁啊請我哋成班同事過嚟食，咁啊難得品嚐下佢啲手勢啦。就係呢三盤嘢出邊門口食唔到啦，有黃酒雞、鴨湯同埋芋頭分鴨，出邊係食唔到嘅。豬手嗰度嚟咧，我哋根本上我哋醫唔到嘅，佢根本上係佢哋客家人嘅差唔多嘅秘密嚟㗎啦已經。即係我哋只有即係食佢個味道，翻嚟懷念下嘅啫。特登就係趁呢個機會係最黃金時，因為唔係個個嚟得到呢度㗎，早堂裏邊食啊，VIP 先嚟得㗎嘛，係嘛？用料啊、選址啊、烹調啊，同埋成個地點環境氣氛啊，呢個正宗地道咯，起碼同埋出邊你知啊，好商業化㗎嘛。係啊，有鄉村風味啦，個味道大家有啲分別咯，都係食慣咗阿聯哥嗰啲粗嘢好粗嘅啫啲嘢。其他又好難啦，唯一係食。咁你好似盤菜咁，你都係留翻呢一樣嘢咁嘅文化出去推廣，即係好多香港人都叫做認識啦。咁你九缽又係呢樣嘢拎嚟出嚟，咁都幾好咯。最高興就係，咦？你做出嚟啲嘢人哋接受啱食，呢一樣緊要。即係話你唔好話失禮自己條村咁樣嚇。即係想我一講一盤菜咁，好似話去元朗屏山咁。多人呀？